買翡翠到底藍飄花好定係綠飄花好？好多粉絲都經常考我呢個問題。無論藍飄花同綠飄花就好似一個人嘅膚色咁樣，咁每個人嘅喜好唔一樣。今日就借咗一位粉絲過嚟請一個高冰平安球，同大家展現一下我哋工廠嘅藍飄花同埋綠飄花。睇完之後，我相信你就心裏有數。首先睇下呢個咧，已經相噴好嘅一個好冰嘅飄綠花，你睇下呢個係咪好有意境？下邊好似山，上天好似水咁樣，山水合一，加上喜形喜光嘅一個咁厚裝平安球，呢啲咧就係日常戴嘅高級版啦。中意綠飄花平安球嘅朋友咧，佢一定係對綠咧好痴迷嘅。咁綠又有種水，呢啲就係識貨嘅朋友經常揀嘅，好完美嘅一個球，佢好有意境，源遠流長喺呢度就可以睇到。中意細少少可以鑲嵌嘅，無論小朋友戴又好，無論屋企嘅仔女戴同埋自己戴都好精緻，品質好高嘅。好似呢一種咧咁有光感嘅飄綠花嘅，都係非常之多人揀嘅。咁中意藍飄花嘅朋友咧，大家可以睇睇呢啲啦。咁藍飄花咧一直都係咧對種水要求更高，咁飄得起花嘅地方咧，佢一定係水頭好好噶啦。咁藍飄花咧，佢真係要喜形喜光，佢先至更加之好睇嘅。好多中意新中式或者係低調優雅嘅朋友咧，佢會揀藍飄花。同樣嘅價位，藍飄花請嘅貨咧，佢種水會更加好啲，亦即係陸貨佢相對佢貴啲。同樣嘅價錢可以請到更高熒光、更高剛性嘅球啦。呢啲嘅球咧都係好有山水意境，好有田園氣息。同埋咧，你睇下陰活活淡淡嘅飄花咧，亦都有雲淡風輕嘅感覺。所以靚嘅翡翠咧，佢就好似一幅畫，供我哋去閱讀，供我哋去品味。一件有品質嘅翡翠咧，當你親手觸摸嘅時候咧，你能夠可以感受到彼此嘅人肉互養。關注錢錢，請翡翠唔踩坑。